你有我想打斷你一下，你有冇諗過，當一個男人如果係愛你嘅，佢就唔會叫你去落咗個 B。一個負責任嘅男人係唔會咁樣做噶。講真啊，可能唔夠愛你啫。係啊，當佢講得出呢一番嘅說話，就已經證明咗佢唔係愛你，佢只不過係貪你嘅一時爽快。但係當時我同佢講咗呢句說話嗰時，佢都唔出聲啊！佢默認咗我有 BB 呢個事實啊！佢對我真係好好。咁佢咪叫你去錄咗佢咩？你啱先咪講話佢叫你錄咗佢咩？但係佢後尾默認咗佢哋有 BB 嘅事實係咪？佢對我真係好好噶，而且佢仲喺中山呢邊同我買咗樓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哋？哦，你中山人嚟？因為佢條件允許啫。第一，第二，仲有一點。如果係愛你，就唔會同你驚嘅之餘，又行去同個老婆有二胎啦。但係佢默轉角語，佢已經默認咗喺度噶啦。咁然之後你其實我覺得你一直咁樣做，其實你開始你話話佢同佢老婆兩個出軌，再喺翻復現嗰時，我已經感覺到當時你未講話你係第三者去加入人哋嘅家庭，其實依家你係一步一步咁樣，即係從你話有咗小朋友，即係你知佢有老婆嘅之餘，你願意跟佢，再係一步一步咁去逼近佢，而導致佢同佢老婆離婚。其實佢點解會離婚嘅咧？你不如講埋佢先啦。咁後面，佢即係拍晒心口同我講啦。佢話佢唔會偏心嘅，即係對我同對佢前妻一樣，都係即係佢會對我好啲。因為我同佢兩個喺埋一齊，係知道佢有咁嘅情況，我都甘願同佢喺埋一齊。咁佢話佢唔會偏心啦。咁後面我個 BB 即係我個肚咪越嚟越大嘅，咁我自己又冇即係又唔識開車，咁即係有咗 BB 之後咧，作為一個女人都係好想自己身邊有個人陪下自己啦，甚至係去做產檢嗰時都想佢去陪我咯，咁我咪叫佢陪我咯，即係叫佢陪我去啊。佢同我講，佢話佢老婆呢邊咧，即係有個親戚係響我做產檢嗰間醫院嗰度，即係響度上班嘅，即係響度做嘢嘅，佢就唔想陪我去，就驚俾人哋見到。即係驚俾人哋見到咧，就話三話四咁我心裏邊係好唔舒服噶嘛，係咪啊？咁你講真一句，佢老婆又唔響中山呢邊，咁呢間醫院咁大間啊，邊個會見到你啊？心裏邊咪好唔舒服咯，好唔舒服嗰時，我自己越諗就越唔忿氣啦。咁你應承咗同我一齊，話會照顧我，話唔會偏心，話會對我係一樣係咁好嘅，話會承諾會對我好好多。咁後面我咪諗辦法加咗佢老婆微信咯。加咗佢老婆微信，咁佢老婆喺東莞嗰邊啊嘛，有間叫做咩浩街醫院啊，佢就係佢老婆喺嗰度做產檢，我就見到佢成日都同嗰個女人去做產檢嘅，咁點解你都講話唔偏心啊？點解仲又唔陪我去，又陪佢老婆去？而且嗰個女人啊，成日即係發嗰啲咩圈就晒我老公同佢喺邊度訂咗間 VIP 房啊。又帶佢去邊度食嘢啊咁，而且啊，我老公啊嗰時啊，仲成日每個星期都要翻去嗰邊。我有時即係其實都是正常嘅，因為兩個。嗰個轉角遇到愛係邊個嚟嘅咧？你繼續講，你繼續講埋佢啊！人哋都係明媒正娶有證嘅國家承認嘅，咁所以人哋咁樣做，我覺得係好理所當然咯。你繼續講埋佢啊！咁係咯，人哋都講咗啦，我去陪我自己嘅老婆係正常噶嘛，妹妹。咁佢同我講話唔會偏心啊，咁我叫佢陪我去做產檢，佢唔陪，點解會去陪個女人去咧？而且咁你唔係啊，因為佢係做乜嘢咧？咁佢係做領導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如果佢喺我哋中山某個企業做領導嘅，佢咁樣去帶你去醫院，而嗰間醫院有佢老婆嘅親戚嘅，咁你叫佢點樣帶你去啊？係唔係啊？喺邊間醫院啊？喺中山啊？唔係喺邊間醫院啊？你又是多嘴問啦，唔好意思，喺博愛啊。嗱，博愛你都識嘅喎，真係博愛你都識嘅喎，竟然果然係中山人啊！講。咁你知唔知啊？即係有時晚黑我陀住個 BB 嗰時晚黑瞓覺，咁咪會抽筋嘅，半夜3更我咪好驚咯。